好啦，嗱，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好完整咁講下，到底咧就呢個公證行係乜嘢嚟嘅？咁咧喺講之前咧，就問下我哋在座咁多位先，曾經俾一啲叫做自稱係公證行啊，又或者自稱係保險公司代表嘅人，佢哋曾經想接觸過你嘅工友，舉下手先。曾經接觸過嘅啊，絕大部分啊，保險嗰啲，絕大部分係啊，保險嗰啲啊。嗱，咁咧可以見到乜嘢咧？公證行呢樣嘢咧，其實喺而家我哋香港地嘅叫做處理工傷補償啊，處理工友呢一個範圍入邊咧，好普遍喎。我哋頭先立一立，我哋在座咧有70%工友係俾呢啲保險公司同公證行係接觸過嘅。但係咧，原來咁嘅喎。喺我啱啱入嚟依度做10幾年前咧，嗰陣時其實我哋聽到話有公證行會接觸工友咧，係一件好新奇嘅事嚟嘅，非常之新奇。咁咧就一切係喺幾時有個轉變咧？就係喺呢一單2014年嘅工傷案件之後，就可以咁講，保險公司越嚟越惡，越嚟越猖獗啦。嗱，喺講呢單案件之前咧，先同大家講翻下到底乜嘢係公證行先。而要講乜嘢係公證行嘅話咧，我哋咧就要掌握一樣嘢，就係咧嗱，而家我哋香港地啊，所有老闆，如果佢要請一個夥計翻去為佢工作嘅話咧，而家我哋法例就話嘅，老闆咧就一定要去買勞工保險嗱，只要建立任何嘅僱傭關係，老闆就一定要買勞工保險嘅。如果老闆唔買勞工保險嘅話咧，老闆犯法㗎。咁咧就所有僱主只要同一個員工建立僱傭關係咧，呢個僱主就必須要買勞工保險。咁有一個問題咯，就係到底買咗份勞工保險，呢份勞工保險係要嚟保障個僱主，定係要嚟保障個僱員嘅先？兩個都保障。覺得係要嚟保障僱主嘅舉下手。1、2、3、4、5，覺得要嚟保障僱員嘅舉下手。1、2、3、4、5啊，唔多喎，真係。兩個都冇。好啦，嗱喺呢度咧要話翻俾大家聽，點解一定要買勞工保險咧？其實就係僱主唔夠錢。冇錯啦，其實咧就係擔心咩？擔心有啲人啊話要學人做老細，原來個戶口就得2個半。好啦，若然點咧？你請咗個夥計翻嚟，呢個夥計真係有個嚴重工傷，可能要賠100幾廿萬嘅。若然呢個老細冇買勞工保險，呢位受傷嘅僱員啲賠償金邊度嚟啊？冇噶咯喎，告到依條撲街破產，嗰個受傷僱員已經受過傷，已經損失咗啦，冇錢賠。咁點算咧？所以咧先至會話我哋要建立呢個勞工保險嘅制度。勞工保險係要嚟保障個僱主。只要呢個僱主買咗份勞工保險之後咧，就係會由保險公司代替呢個僱主去承擔補償責任嘅。所以咧，我哋在座咁多位工友，你哋若然係而家面對緊個工傷問題，只要你哋個老細係有買到勞工保險嘅話咧，其實到最後你哋筆賠償金，無論係工傷嗰部分也好，疏忽嗰部分都好，到最後唔係你哋個老細賠出嚟嘅，到最後係保險公司賠出嚟嘅嚇。所以咧，我哋以前咧經常有啲工友就咁樣嘅，就話啦：哎呀，雖然我受過傷啫，但係個老細對我好好㗎。你嗌我去搞個法援去告個老細啊，我做唔出呢啲嘢咯。食碗面就點啊？反碗仔唔可以反碗仔。我哋以前咧有啲工友就好善良嘅，就成日都喺度問：如果我告個老細，啲錢係咪個老細賠出嚟㗎？個老細賠嘅，我收起上嚟咧，我唔好意思個喎，我良心過意唔去喎。其實點咧？老細真係買咗勞保嘅話咧，啲賠償責任就去晒保險公司嗰度㗎啦。而咧，根據我哋而家嘅觀察咧，就算係一啲叫做好平常嘅工傷個案咧，當保險公司接到老細報工傷之後，大概咧，如果保險公司見到呢個個案連續放病假去到3、4個月啦，
連續放病假去到3-4個月啦。咁保險公司咧就會安排一啲叫公證行嘅人，就會由呢啲人咧就以自稱叫做保險公司代表嘅身份咧，就走嚟同我哋接觸。咁有陣時會係點咧？有陣時咧佢哋會經過公司人事部嘅。咁咧可能咧就點咧？你哋可能放病假放得3個零4個月之後咧，突然之間有一日咧，你哋就會收到公司人事部嘅電話，就話啦：喂，你翻過嚟啊！保險公司有份文件話要俾你簽。你一翻到公司嘅時候，你就會見到乜嘢咧？佢就會要求我哋簽份醫療記錄授權書。好啦，而呢份醫療記錄授權書到底係我哋個僱主要我哋簽嘅，定係咧阿僱主收到保險公司嘅指示要我哋簽呢份嘢咧？嗱，大家可以自行判斷一下。而咧，無論係公司透過人事部揾我哋簽呢啲嘢啦，又或者透過人事部約我哋就話啦，你翻嚟簽份嘢啦。而當我哋翻去公司出糧出支票簽醫療記錄授權書嘅時候，就會有個外人喺度。呢個外人咧，好有可能就係呢啲公證行代表或者係保險公司代表啦。而咧，其實呢啲咁嘅公證行、保險公司代表，佢哋要做啲乜嘢咧？佢哋最重要咧，做嗰樣嘢就係叫做風險評估。好啦，呢個風險評估係評估邊個嘅風險啊？你哋估下？受傷喎。唔係評估你嘅風險，唔係評估僱主嘅風險。評估佢公司要承受幾多損失？真係犀利！公證行咧，其實咧，佢嚟緊要做嘅一系列所有嘢，佢就係要進行一個風險評估。而呢個風險評估係要點咧？報告翻俾佢個委託人知，根據我呢個公證行代表接觸工友，了解晒呢扎嘢之後，我要評估啲乜嘢咧？最主要就係我要評估到底呢一位受傷工友喺今次呢單嘅意外入邊，會唔會令到保險公司承受好大嘅賠償風險？嗱，對保險公司嚟講係點咧？即係我接觸過好多叫做保險公司代表咧，其實好多叫做鬼佬保險公司咧，佢哋賠錢就賠得好均真嘅。乜嘢叫做賠錢賠得好均真咧？就係只要你呢個意外係真嘅，你個傷勢係真嘅，你嗰個證明到僱主疏忽嘅程度全部都係真，你應該得到嘅賠償金咧，啲鬼佬保險公司係唔介意賠足俾你。但係咧，經過佢哋評估之後，如果你話喺你嗰個合理賠償範圍之外，你想攞多1蚊咧，我都唔會賠俾你。咁保險公司咧喺呢債嗰度咧計得好均真，而咧第一次計數係由邊個去計咧？就係由呢啲公證行同埋保險公司代表，佢哋要做呢個風險評估係要評估我哋會唔會令到保險公司承受一個好高嘅賠償風險？好啦，而咧通常呢啲公證行啱接觸我哋嘅時候咧係好人嚟嘅，通常一開始接觸我哋嘅時候佢係個好人嚟嘅，就會點咧？可能咧就係我哋啱受傷咗3-4個月，跟住咧就政府嗰度咧可能咧就仲喺啲普通科門診嗰度碌緊就專科醫生都未見到而家咧就點咧？日日都喺度腰骨赤痛，但係又唔知自己邊度整親嚟緊有啲乜嘢治療方法咧？要醫幾耐咧？乜嘢都唔知道。呢個時候咧，就突然之間有一個人佢就話啦：我就係你老細買嗰間勞工保險嘅保險公司代表，而我係乜嘢咧？我係一個註冊護士，我係一個物理治療師，我係一個註冊社工。我咧就係受到保險公司嘅委託因為你個老細有買勞工保險，我就受到保險公司嘅委託，我就走過嚟關心你個傷勢，我嚟睇下有啲乜嘢可以幫得到你嘅。呢個就係通常咧啲公證行保險公司向我哋呈現第一個印象就係佢過嚟幫我喎，而咧正我哋點樣咧？正我哋而家呢個時候彷徨無助喎，
我好迷茫喎，我唔知我個傷勢係會點樣發展落去，我唔知有啲乜嘢治療嘅方法，大概要醫幾耐，嚟緊有啲咩後遺症，有啲乜嘢求醫嘅手段，我乜嘢都唔知。突然之間有個人走出嚟話要幫我哋嘅話咧，咁其實咧好多工友咧就會好落答嘅，同埋咧通常咧呢一個第一個接觸我哋嘅人咧，講嘢又好聽啦，又溫柔啦，又有耐性啦，仲要係條女嚟嘅添，跟住咧亦又請埋我去嗰啲乜嘢薩利亞嗰度食下午茶喎咁樣，啊一路食嘢一路傾喎，咁啊好開心啦。而咧，其實呢一個公證行代表過嚟接觸我哋嘅時候咧，如果佢係好嘅話咧，佢會要求做啲乜嘢咧？佢咧就會問我哋啊，到底我哋個意外係點樣發生嘅咧？我哋個意外發生經過係點樣？啊，你幾時去見醫生啊？不如咁啦，我陪埋你一齊去見醫生啦。你有啲問題你唔識問個醫生，我幫你問啦。我同你見下醫生，我幫你問下醫生。到底有咩辦法醫你嘅？到底仲要醫幾耐嚇？到底嚟緊仲有啲乜嘢治療要做？我陪埋你去見醫生一齊去問啦。跟住咧，佢咧就再下一步咧就會要求我哋簽埋呢個醫療記錄授權書啦嚇，睇下我哋過往有啲咩舊患，有啲咩可以配合得到。好啦，咁咧再下一步咧，佢就會話啦：咦，乜原來咧我睇過啦，你依啲情況咧點咧？長期腰痛啊嘛。再加上咧，你40零歲，咁咧可能咧你呢個情況咧就要求醫生幫你照個磁力共振先得㗎喎。可能咧係一啲叫做腰骨嘅軟組織問題啊，你又有腳痹，可能咧就有啲椎間盤突出砸到神經線。呢個情況咧就會點咧？但係咧政府醫生安排你照個磁力共振，安排到幾時啊？安排到下年3月喎。嗱，如果係咁嘅話，不如咁啦。我哋咧就由保險公司安排你咧就接受保險公司醫生檢查。嗱，呢個醫生好好嘅，我哋呢個醫生咧就係知道你排政府骨科有排都未排到去骨科啊嘛。保險公司俾個骨科醫生你睇，保險公司睇呢個骨科醫生唔收你錢嘅，唔收你錢嘅。仲有點咧？只要我哋呢個醫生話 OK 啊，話你真係有需要嘅話咧，由保險公司俾埋錢你去照磁力共振都得啊！嗱，你自己去照都得，你自己出去照話學你預5、6千蚊咯，照一個位。但係你見完我哋保險公司安排呢個醫生，只要我哋呢個醫生認為你有需要啊，保險公司俾埋錢你去做磁力共振嗱，咁咧呢個時候點咧？工友都想早啲好翻㗎，跟住咧對我哋工友嚟講，喂，我工傷緊咯，人工已經出得80%，仲要點咧？我人工出80%喎，但係我要俾嗰啲家用依然係俾咁多嘅喎。我仲要點咧？我受咗傷，我仲要揞啲醫療費出嚟喎。啲醫療費個老細仲未必係個月俾翻錢我哋嘅喎。喺呢個情況底下，你話可以慳翻啲自費做磁力共振嘅費用，好多工友都願意落答嘅。唔係落答嘅，如果照咗出嚟，知道個真相都真係好事嚟嘅。好啦，跟住咧就會接受呢啲保險公司安排嘅醫生檢查啦，跟住咧仲會點咧？佢會有一系列嘅物理治療啊、跟進治療提供埋俾我哋嘅。呢個咧就係公證行好嗰一邊。如果好嘅公證行係點咧？對佢嚟講，喂，如果你喺政府醫院嗰度係咁碌，又冇一啲實際嘅治療俾到你嘅話，可能咧就點啊？對我哋呢啲工傷工友，同埋咧對保險公司嚟講都唔係好事啊！即係因為公立醫院喺度拖延我哋嘅治療，我哋變咗遲咗康復啦，遲咗判傷啦，我哋遲咗開工啦，對我哋工友嚟講唔係好事啦。對保險公司嚟講咧，可能一個本來半年就可以康復嘅個案，就因為拖延咗呢啲治療，原本保險公司就只需要賠半年嘅病假人工嘅啫。而家因為政府醫院拖延啲治療咧，就令到要賠1年嘅病假人工。咁所以咧，如果咧保險公司真係揾公證行嚟係抱住一個盡早醫翻好我哋嘅心態嚟去服務我哋嘅話咧，其實對我哋嚟講，對保險公司嚟講都係好事嚟嘅，即係叫做雙贏嘅。但係咧，亦都有陣時係點咧？有陣時咧，保險公司安排我哋接受嘅醫生檢查咧，就唔係基於治療需要，唔係基於話想醫我哋，
而去安排呢啲醫生檢查嘅喎，而係乜嘢咧？保險公司公證行係基於對我哋個傷勢有懷疑，對我哋嘅傷勢有懷疑，而安排我哋接受嘅醫生檢查咧，呢個醫生檢查就唔係幫我哋做治療㗎啦。我哋有好多工友係點樣咧？當被逼去接受呢啲叫保險公司指定醫生檢查嘅時候，想多口問多句：醫生啊，其實咧我呢個咁嘅傷勢咧，使唔使做手術㗎？仲有冇得醫落去㗎？仲有啲咩治療方法啊？醫生會點同你講咧？哎呀 ，sorry 啦，我今日咧唔係過嚟同你做治療嘅醫生，我咧就係受到保險公司嘅委託過嚟同你做檢查嘅啫，我就唔會俾治療意見你嘅。嗱，呢啲就係咩咧？保險公司強制我哋接受嘅醫生檢查，而偏偏乜嘢咧？偏偏呢一個保險公司嘅強制醫生檢查咧，就真係法例係賦予咗僱主呢個權力。法例真係賦予咗僱主呢個權力，就係當僱主喺懷疑我哋嘅傷勢嘅時候咧，僱主係可以強制我哋去接受呢啲醫生檢查。若然我哋係唔去接受呢啲醫生檢查的話，會有啲咩後果咧？就係我哋係會完全喪失晒所有有關僱員補償嘅權利，亦都即係話咧，若然我哋真係唔去接受呢啲強制醫生檢查，我哋成單工傷都冇錢賠，成單工傷都冇錢賠，僱主係唔需要賠錢俾我哋嘅。好啦，嗱，公證行咧第一步好好人咁樣關心我哋啦，取得我哋嘅信任之後，跟住咧就安排我哋接受啲醫生檢查。好嘅公證行咪真係想盡早醫發好我哋咯。但係咧，呢啲治療通常點咧？佢俾得3個月、4個月，俾得半年呢啲咁嘅治療我哋之後咧，總有暫停治療嘅一天嘅。即係保險公司啊，就算佢真係想話揾個醫生、揾個物理治療師醫翻好我哋啊，曾經咧有一單係點樣咧？係保險公司俾埋手術費個工友做手術，即係我做10幾年呢啲咁嘅工友服務咧，得一個係保險公司俾埋手術費佢去做手術嘅，得一個啫。好啦，但係咧好多時候咧，工友咧就善良嘅，善良，佢咧就會話：咦，其實而家公司同保險都有啲專家醫生，有啲骨科醫生睇緊我啦。我每次去睇醫生，佢都開2個禮拜病假俾我嘅，跟住又話幫我做磁力共振，又幫我做物理治療。咁於是乎點咧？有啲工友咧，明明就已經有咗公立醫院嘅骨科排期，佢哋就會因為保險公司同僱主俾緊啲骨科醫生嘅私家治療俾佢，佢咧就冇去好好地把握自己喺公立醫院嘅治療機會啦。而咧好國際個喎，當人哋知道你斷咗政府骨科個排期之後咧，嗰啲治療就會斷嘅啦。唔知點解有好幾個工友都係咁啱啱好嘅啊！好啦，跟住咧喺保險公司做完晒呢扎嘢之後啊，保險公司已經做咗啲咩咧？保險公司已經同我哋做咗份口供啦。透過呢份口供咧，佢已經知道我哋個意外係點樣發生，亦都知道咗我哋意外發生嘅細節。如果係一啲叫做已經接受過保險公司安排去做會面啊，你話同佢傾個電話傾個2個鐘啊，嗰啲咧其實就已經做咗呢份口供噶啦。咁如果你哋回憶翻嘅話咧，就係當呢個公證行代表喺了解完我哋個意外發生經過之後咧，佢哋係會好叻㗎，佢哋係會追問一啲好技術性嘅問題，譬如話乜嘢咧？你喺地下跣親啦，咁咧你發生意外嗰個地方啲光線充唔充足㗎？你跣親嗰個位個地板係咪乾爽㗎？地下有冇雜物啊？你當時着緊啲乜嘢鞋啊？你有冇食藥啊？你有冇飲酒啊？當時個環境係點啊？你係咪第一次去呢個地方啊？呢一啲咁技術性嘅問題咧，其實公證行代表喺同我哋做口供嘅時候已經一次過問晒㗎啦。而佢問呢啲問題嘅目的係乜嘢咧？除咗佢透過去了解我哋個意外經過，去判斷我哋依單工傷係成唔成立之外，佢追問嘅一系列問題，有關嗰啲安全設施啊、安全設備嘅問題咧，人哋係
喺幫保險公司做呢個風險評估嘅時候，已經去評估埋到底我哋嗰單意外除咗工傷賠償之外，有冇機會去追埋嗰個人身傷亡，即係疏忽賠償。做呢份口供嘅時候已經做咗啦。跟住咧，人哋咧仲點咧？仲強制我哋接受咗佢嗰個醫生檢查喎。保險公司仲強制我哋去接受咗個醫生檢查，亦都咧強迫我哋也好，唔逼我哋都好啦，氹我哋都好啦嚇。已經簽埋我哋個醫療記錄嘅授權書俾保險公司啦。只要做晒呢扎嘢，基本上係乜嘢咧？我哋有關今次意外嘅意外經過，我哋個案情到底我哋個工傷成唔成立？我哋今次呢單意外有冇得追埋個疏忽賠償？以及到底我哋個傷勢有幾嚴重？嚟緊要接受啲乜嘢嘅治療？甚至乎我哋接受完治療之後，嗰個康復程度有冇一啲永久後遺症？嚟緊判傷大概判到係幾多？就係透過呢一個醫生檢查，保險公司、公證行知道晒呢扎嘢，繼而咧人哋就會做啲乜嘢咧？人哋知道咗我哋有幾多即係咁。特朗普話咩啊？話澤連司機手上冇牌啊嘛，你冇牌打㗎啦。而家人哋又點咧？做咗呢扎嘢，我哋有乜嘢睇法？人哋係知道晒我哋底牌之後點咧？人哋就會做呢樣嘢，就係同我哋傾一筆過賠償。而咧，往往咧一啲叫做公證行，佢哋會點咧？一開始接觸我哋嘅人就會係嗰啲註冊護士啊、物理治療師啊、職業治療師啊、註冊社工啊呢啲咁樣嘅人接觸我哋，攞晒我哋啲資料之後，去到同我哋傾和解咧，傾賠償。又會換咗另外一個人㗎咯喎，咁而嗰個人咧就冇一開始嗰個社工啊、姑娘啊嗰啲咁好相遇㗎啦，通常咧就係斬釘截鐵好多。好啦，我哋再睇翻一樣嘢咁而家我哋咧就知道乜嘢咧？到底公證行係點嚟嘅？公證行嘅出現係喺基於乜嘢嘅基礎咧？而公證行接觸我哋之後，大概會做啲乜嘢？我哋知道咗呢扎嘢先。